哇！呢個 location 應該馬鞍島最好嘅，係咯。係啊，絕對認同。一橋之間，哇！你起碼見到個城市面貌出緊嚟。即係呢度嗱，前面咧就係呢個馬鞍島嘅入口。啊，sorry，係深中大橋。所以呢個樓盤咧應該係最近深中大橋嘅盤啊嘛。即係佢號稱800米又可以上橋。冇錯啦。嗱，呢度有翠湖公園。馬鞍島呢個大公園啊。正。仲有呢兩壇嘢同大家介紹啊。哇！呢個犀利啦。係啊，大家呢個係興中嘅電嗰個中興嘅嗰個中興通訊嘅一個子公司。子公司啊。係啦，咁中興係咩回事咧？就係俾特朗普禁止入美國市場嘅，即係同華為一樣，你就知道佢哋幾牛逼啦。而家係右手邊咧，成等咧，第時都係佢哋嘅總部嚟嘅。冇錯。咁啊，而左手邊咧就係萬豪酒店。啊，咁啊年底搞掂啦呢度。呢三棟樓咧，就呢間中興公司嘅呢個子公司嘅宿舍嚟嘅，員工宿舍。咁啊，同我哋呢個小區係分開咗嘅，分開咗。咁啊，而家咧家居咧就前面呢個第八棟，最後一棟啦，亦都係。係啦。咁所以呢個盤咧就我自己睇法咧，就係呢個翠湖公園。跟住就係最近深東大橋。所以呢個小區咧，頭先我入嚟嘅時候咧，好多啲講普通話啲先。應該你深圳啲市民佢過嚟呢度買，絕對認同啊！所以近呢度過去，你撳導航啦，都係半個鐘就到啦。係啦，咁咧仲有好似對面嗰度咧，嗱，深東大橋嘅右手邊嗰個叫深業城，嗰邊咧就有一個景點嘅，即係星期六日好多人喺度露營睇日出。跟住再過少少就係碼頭啦，冇錯，就可以坐船翻香港啦。冇錯。過深圳蛇口啊！咁仲有呢度咧，呢度係應該就馬鞍島暫時嚟講係有啲商業嘅一個樓盤，係嘛？頭先我哋睇到嘅咩？係啦，陣間即係我哋嗰個比較齊少少嘅。係啊，好啊。嗱，呢間咧就係200平方嘅喎。呢間就係話兩間，佢可以將兩個100方，自行打通又得，佢幫你打通亦得。呢間就拆咗，而家整緊嘅。未整好，先到為快。冇錯啦。咁其實就係2間100方嘅，即係聯積嘅時候咧係3房啊嘛。咁啊，而家佢將呢一邊咧就成個3間房打埋變成個主人套房。我哋睇下呢個廚房先。哇，可以喎。咁啊，唯獨是咧，我就覺得佢呢個可以當係一個士多房咯。士多房啦。或者嗱，呢度做個門做個子母房，即係個小朋友瞓呢度。跟住呢個主人套房。可以出露台嘅，但係最正咧就呢個浴室。不過敗筆嘅咧就望到對面嘅露台，封咗佢啦。哇！呢個浴間浴缸全部都有。嗱，對面就係南沙嘅喎。係啊，對面位置就係南沙嘅。咩資深話？海洋資深係嘛？呢個咧仲有個衣帽間。呢度即係叫做一眼望3個地方喎。係嘛？嗰邊係深圳，呢邊係廣州，呢邊係中山，即係衣帽間。好啦，所以咧，佢個定位咧都即係比其他樓盤都高端好多。即係入到嚟，每一個細節都做得幾好。唯一缺陷咧就係冇clubhouse啦，但係佢都有講咧，商場入邊有。萬豪嗰度有。係啦，有健身房。係啊，呢個工位。呢個工位啦。裝修師傅喺度裝緊門，呢度佢做咗個衣櫥，做咗個衣櫥，呢度仲有一個套房，嗱，呢度就係翠湖公園啦，正，呢度有一個平屋，好啦，嗱，呢個200方嘅大平層。抽雞俾大家睇下。係啊，呢度佢係嗱大門口護花園啊，大玄關位，即係應該係2間打通，我見過打通得結合得最好一個戶型，即係唔似夾硬做咯。冇錯，你睇下呢啲牆都全部用咗磚嘅，係啊，即係唔係話批燙完就算啦。冇，你睇埋呢啲即係啲電梯啊，真係做得幾，即係幾高級數啊。OK，睇下呢個戶型。呢邊呢個117，佢嘅打對面都係一樣嘅117。咁啊，排一間得啦。咁啊，亦都係雙陽台咯，呢個空嘅窗。Open kitchen。
再睇呢個露台先，呢個細露台啦，都一樣有景美睇喎。但係個廳正啲喎。嗯，應該呢度有間房 book 咗，會唔會啊？嗰度啊，係嗰個位置咯。係，哇！無敵大海景，呢啲嚟講喺中山係比較少嘅啫。少，即係咁近距離嘅海景啊！就你真係只可以喺南朗喺馬鞍島玩嘅啫。係就唔知佢哋啲地前面啲地幾時發展咯。冇錯冇錯。始終呢個餅實在太大。對面就嗰個咩學校唔記得咗啊？嗰個紀念中山紀念小學啊，都名校嚟㗎。呢間房三段式嘅洗手間。不過呢啲就並非交樓標準。但係我覺得呢個戶型真係一字班喎。係。呢度又做到個衣櫥，呢間房做咗衣櫥。佢又唔係算第四代住宅，但係冇窗台。冇窗台。係啊，全部都冇窗台。咁佢當時即係賣接近4萬蚊嘅口價。係啊。所以佢嘅交付標準啊，嗰啲建築材料都係用到非常之高端啦。呢度完全唔夠位做浴缸啦。係啊，做少一個星盤啊，做到浴缸啦。哦，呢個係後期可以改善嘅。冇錯，即係佢個廁所真係夠大嘅。夠大啊！好啦，嗱，我睇完啦。即係中興智慧城啊。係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典型嘅代表啊。就話呢啲以前係灌咗好多高科技頭銜。高科技嘅概念性嘅一個區分啦。咁呢個樓盤咧就真係有一間好勁抽嘅公司。咁咧就並且呢個樓盤咧佢係有股份嘅。中興係有股份嘅。所以話咧你諗下佢成千幾個員，嗰啲真唔係普通嘅員工嚟嘅。呢個係研發中心總部啊。佢嘅產業係主要做咩咧？城市智慧 AI、醫療器械 AI，即係全部都係最頂尖嘅科技啊。所以呢個樓盤大家睇到就係佢所有嘅細節啊，俾人感覺就好高大上。係嘛？走廊啊，電梯口啊，你甚至乎呢啲露台玻璃你睇下，你望上去係嘛？high tech 好多。即係呢啲睇就豪宅咯，豪宅啦吓。咁就話再強調翻咧，就話佢真係樓盤比較細，得11棟樓嘅，然後咧就真係冇會所，但係佢有補鑊嘅地方，就去翻個萬豪酒店。係啦，即係要付費服務，係嘛？但係起碼而家咧，即係我哋整體去咁樣講啦。如果成個馬鞍島，即係我哋睇過一啲生活配套都冇嘅。如果呢一個中興智慧嘅二希府，佢起碼即係有一個自己嘅商場，有自己嘅即係外判嘅健身房啦。咁啊，你話要食啊便利店啊生活嘅嘢，佢起碼一落樓會有，即係我哋眼見嘅講叫做似樣好多咯。咁當然價錢亦都相對嘅。咁而家我哋都講翻啦，譬如佢而家係精裝修嘅就17,000至18,000，亦都可以揀毛坯，毛坯就14,000至15,000，任君選擇。佢仲有啲全海景喎。冇錯，仲有少量全海景就要2萬打上嘅。係嘛？海景就要貴啲啦。所以話大家想搏一搏將來嘅，跟住想分深圳啊近啲嘅，係啦，又唔介意佢現有嘅配套，係啦，仲係唔係好夠嘅，咁可以考慮下呢度，好嘛？需要資料 PM 我哋，好 ，OK，下期見，拜拜。